聖灰瞻禮開始，我哋進入四旬期。四旬期到今日，我哋慶祝基督苦難主日，就係進入聖週，神聖嘅一週。剛才聽嘅聖經，再一次幫我哋準備明白、徹底咁了解一件好簡單嘅事，就係一體兩面，就好似隻手咁，有手背，有手掌肉。聖灰瞻禮嘅開始係一邊，於是乎經過整個四旬期，我哋嘅手掌肉就係另外嘅一半，提醒我哋不斷悔改，徹底歸依。所以四旬期入面，我哋做嘅補贖，我哋嘅祈禱，我哋嘅克己，我哋每個星期五守齋拜苦路，我哋所做嘅呢一切，唔係為咗因為要做而去做，而係幫助我哋徹底咁去了解同埋明白，進入呢個四旬期。係一個幾咁奇妙嘅奧蹟，一個為我哋信仰生命嘅一個契機。嚟到呢個末期，我哋進入聖週，神聖嘅一週。剛才所讀嘅耶穌嘅受難始末，喺整個記載入邊，我哋就睇到今日耶穌榮進耶路撒冷。群眾係幾咁開心，大聲歡呼，何生那達味之子，去歡迎佢，去歌唱，去揸住手搖嘅樹枝。當時冇地氈，有佢哋一定鋪紅地氈，於是乎將身上嘅衣服甚至除晒落嚟，去歡迎主進入耶路撒冷。哇！滿道都開心到真係不得了，睇下跟隨嘅師傅係幾咁光彩，係幾咁高興，係幾咁熱鬧，自己真係都覺得呢3年冇跟錯人，有呢個咁光榮嘅時刻，呢個只係一半，另外嗰半就係過幾日之後，同樣係呢班人就好似受難始末所講嘅，釘死他，釘死他。人係幾咁善變，開心歡喜嘅時候，乜嘢都可以接納相信。但係當自己感覺到唔係自己心意，唔係自己嘅理想，或者整個群眾嘅嗰份相反嘅情操嘅時候，就跟住呢個潮流，跟住呢個形勢去轉變自己嘅心態，寧願放一個重大嘅囚犯，都唔希望呢個3年嚟一直教導佢哋顯咗無數咁多神蹟嘅耶穌基督天主子，甚至可以講得粗俗啲，放佢一馬，使到佢重獲自由。比拉多知道耶穌係無辜，但係佢唔敢放佢，因為放咗佢，連自己嘅烏紗帽都不保，連自己嘅地位都可能冇，因為被人威脅住。佢會所做嘅呢樣嘢係反對皇帝凱撒嘅命令，呢種人性嘅恐懼為自保而唔敢作出正確嘅判決，或多或少喺我哋嘅生命嘅經歷之中，我哋都為咗我哋自己嘅利益，我哋幾多次一樣冇主持公義。黑落德好想見到耶穌，因為實在聽得太多關於佢嘅嘢。而家耶穌就喺佢嘅面前，
佢唔單止冇接受，反而將佢送返去搬着比拉多，因為佢覺得喺佢面前嘅耶穌唔係所期望嘅嗰一個，佢冇做到佢想佢要做嘅嘢，使到佢起咗反感。人就係幾咁善變。睇下整個嘅受難始末，再一次提醒我哋，基督嘅苦難唔係因為佢做錯啲乜，而係我哋每個人嘅罪，係我哋唔懂得完全咁去聆聽佢嘅教導，接受佢俾我哋嘅規勸，使到自己能夠真正咁遠離一切嘅罪惡，真心嘅悔改，徹底嘅歸依。呢個禮拜我哋進入聖週，星期四紀念主建立聖體聖事，星期五紀念佢嘅苦難聖死，星期六期待佢死後嘅光榮復活，帶俾我哋新嘅生命。希望呢幾日你參加禮儀嘅時候，自己徹底咁去反思一下，究竟呢個嘅奧蹟，你參與嘅聖事，你所回答嘅每一句説話，有冇真正使到你死於自己，有一份重生嘅經驗？願嚟緊嘅逾越聖祭呢個奧蹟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把握天主俾我哋呢個咁美好嘅機會，重新去肯定我哋所接受嘅呢份信仰。